新春佳節，家家戶戶慶團圓，辭舊迎新。無論係拜年、祈福，定係參與慶祝活動，你都可以認識下本地傳統習俗，一同迎接好運連連嘅新一年。新年添新衣，新年配置紅色衫係唔少人嘅首選，紅當當代表鴻運當頭。記得再買條新褲，新春大褲大貴。年28大掃除，新年傳統入邊有年28洗邋遢嘅習俗，家家戶戶都會喺新年前進行大掃除，清走舊物並添置新物，寓意去舊迎新，清除過去一年嘅厄運，迎來充滿福氣同財運嘅新一年。準備全盒，每逢農曆新年，本地人屋企都會準備全盒招待親朋好友，全盒寓意十全十美。傳統上格數多為單數，全盒會擺放8甜同遊戲，8款甜食，例如糖蓮子代表年生貴子，糖冬瓜象徵好意頭，而多數人亦都會放入瓜子同笑口棗、油角等炸物，寓意家肥屋潤。食團年飯，農曆新年前夕，一家人都會齊聚一齊食團年飯，唔少本地人會食盤菜，加入髮菜、蠔豉等等食材，寓意發財好事，祝願新一年賺得盆滿缽滿。逗利是，拜年時有逗利是嘅習俗，係新年向長輩、上司講句吉祥話，利是逗來。此外，傳統上長輩會派壓歲錢俾小朋友，俾佢哋壓喺枕頭下辟邪，寓意新年健健康康。上香祈福，踏入新年，唔少人都會去上香，祈求成年順順利利。好多人都會虔心向神明奉獻新春嘅第一爐香，等新年有個好開始。除咗以上呢啲習俗，你哋又會點過新年呢？大家不妨一齊分享下。但最緊要都係祝各位新年身體健康、平平安安、馬到功成、龍馬精神。